呢架車我攞去做阿井 Sir 嘅開工車啦，即係連氣嘅角色嘅車啦。咁基本上有試過 set 咗好多 camera 喺度嘅，咁 set 咗好多機器器材嘅時間咧，少不免都會有啲受傷啦。架車可能有啲凹咗啊，有啲地方花咗啊咁樣。咁當然係肉車啦，係啦，即係但係我覺得如果喺呢一架車身上有啲痕跡咧，我覺得係可以接受嘅。咁所以呢架車係俾我感覺佢比較多用途啲啦。咁其實好多 Defender 嘅車主咧，都即係根據佢哋自己嘅喜好咧，會對佢哋自己架車咧有唔同嘅改裝啊，同嘅設計。車頭嘅呢一個嘅散熱網啦，咁呢個散熱網同呢個燈咧，基本上都有好多唔同嘅配搭嘅。我架車買翻嚟嘅時間咧，佢都唔係呢個轆嘅，我自己再改咗嘅。咁所以你見到車上面都會有一啲痕跡。咁你話啊，你問我係咪一個即係好錫車嘅人咧？咁我當然我都真係嘅，我都盡量打理得佢好啲。但係開始用得耐嘅時間都會有啲痕跡。鏡啦，亦都係另外再加即係改咗佢嘅。咁原先個鏡喺呢度嘅，咁呢個就變咗係電接鏡咯，即係電嘅鏡。咁就可以方便啲調校，就唔需要手動咯。譬如話係呢一啲嘅沙板啦，咁原裝嘅 Defender 沙板就會再細少少啦，同埋望起上嚟咧就會再斯文啲嘅。咁我呢一個就感覺上個越野性能就會再高啲，係因為佢亦都闊咗，同埋望起上嚟就會有一種氣勢咁嘅感覺啦。車方面亦都有呢啲配置啦，即係呢啲腳踏啊，咁有啲人就會佢會唔改嘅，即係有啲人會拆咗腳踏嘅。咁另外一樣嘢好獨特嘅就係 Defender 都係佢開門嘅車聲都係一啲，即係嗰個開門嗰個感覺係好實在咯。係啊，即係你要俾啲力咁樣閂埋佢先至閂到，亦都唔需要錫住佢，唔需要就住佢。呢啲車身嘅渦釘設計都係佢嘅特色嚟啦，跟到以前嘅嗰個保留到以前嘅嗰種嘅設計度咯。呢幾條 tie link 都係喺英國訂翻嚟嘅，都係一間專改 Defender 嘅車行嘅一個配置嚟嘅。其實原裝嘅 Defender 嘅 tie 咧係細少少嘅，望出嚟咧隻腳好似入咗去咁樣。咁所以呢條 tie 呢個 size 咧，佢係比較再闊身啲咧。裝咗喺呢度嘅時間咧，就感覺上佢四隻腳就會闊啲咯，嚇就會感覺有型啲啦，係啊。咁其實呢個尾箱咧本身我都覺得佢幾好用嘅。但係好可惜，佢裏邊原先有2張凳嘅，但係即係香港個法例咧，後邊係坐唔到人，所以嗰2張凳都冇用啦。可能你哋都會見過有啲相嘅，我開工嘅時候咧，我都會就咁坐喺度食下飯盒啊，或者喺度睇下劇本啊。咁呢度有個腳踏就係好方便我一拉落嚟，咁啊坐喺度，咁啊等埋位啫。埋位啦 Ben， 唔該，就係咁咯。一個好強勁嘅超低音，再加上車入邊其餘嗰幾隻嘅喇叭都係自己改嘅，咁啊有個擴音機啊，咁喺我喺車上面聽嘅時間都可以聽到啲好正嘅音樂咯。